咁今次係用個人義工身份嚟參加全運會義工嘅。咁就我嚟到呢度之後咧，就係、做A1 嘅督導，即係個義工領袖，主要就係機場同埋西九嘅抵離服務，即係抵港同埋離港嘅服務嘅。咁我哋就係負責運動員啦，或者係技術官員離港同埋抵港嘅一條龍服務咯。我主力咧自己就係喺擊劍嘅服務入邊咧，擔任義工領袖嘅，咁就連續9日喺啟德嗰度去服務擊劍嘅賽事。的確人多係即係總會有少少問題嘅，但係因為今次啲義工咧係1年幾前由面試篩選啦，跟住我哋中間有真係好多節嘅 training 啦，咁去到我哋劍擊真係入場啦，前3日我哋仲有10場嘅實地嘅培訓啦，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好有系統地去做呢件事啦，咁然後大部分嘅義工即係有經驗啦，或者都好配合啦，咁所以運行起上嚟其實最終其實都係算係比我想象中好嘅。之前係做機場㗎啦，咁其實機場嗰度我哋係雖然係分咗2間，咁但係其實係由06開始，咁到之後係睇下係可能係2030咁樣，咁其實個時間都會長嘅咁樣，咁就喺我哋主要負責就係接佢哋，即係我哋會係由機口開始接佢哋，去到上車離開機場或者離開西九嗰度嗰個服務範圍為止咯。咁其實我哋個安排就係我哋會有義工啦，攞住有關佢哋喺邊度嚟嗰個牌，喺個閘口度接佢哋。咁啊跟住之後逐個關卡同我哋一齊過，就例如去過入境啦，跟住之後就攞行李啊，過海關啊，跟住再有義工帶佢哋上車咁樣。咁所以佢哋每次喺個閘口度一出嚟咧，見到我哋有攞住個牌咧，佢哋嗰個開心咧，係你係見到佢哋覺得係難以形容。佢哋跟住之後就哇，跟住之後就喺度影相啊咁樣，然後就一直咁樣帶佢哋咁樣過去。咁有最難忘有3樣嘢啦，咁第一當然係即係我哋港隊喺主場攞冠軍嗰一日啦，即係張家朗佢哋。咁嗰日發生咩事咧？就係你突然間啟德個場係爆滿嘅，有好多觀眾市民入場嚟支持，咁當然好開心啦。咁但係背後相應即係對於我哋義工嘅隊伍嚟講，因為人流上面嗰個控制，我哋都要盡量去確保啦。咁其實我哋有崗位係一啲區域嘅人流控制啦，同埋安保助理啦，同埋觀眾服務啦。咁我哋要即時去因應港隊嗰個比賽個情況咧，去調配個人手嘅，即係可能同日常會有唔同啦。咁原本200幾人嘅分工，可能我哋要重新再部署過啦。咁亦都有人負責喺場內睇住個賽果，就話啊港隊入到8強啦、4強啦、決賽啦。咁fans 嘅情緒越嚟越激動啦。咁我哋都要喺背後咧即刻去迅速去應變，去重新整理過一啲人手嘅分配，去確保個賽場嘅運作係順利啦。咁最尾當然好開心贏咗冠軍啦！咁走嘅時候咧，我哋啲義工咧做咗成日 on duty， 即係06到11點啦，中間我哋分開2間。咁佢哋自發咧就組成咗歡送嘅隊伍喺門口咧就歡送啲觀眾啦。咁差唔多30-40人排咗隊咁樣，啲觀眾係超開心嘅，即係同我哋Give Me Five 啊啲小朋友跑過啊咁樣，咁令到成個體驗係唔止即係入場連離場嘅時候咧。所有人都好開心，然後喺即係 social media 上面都見到好多人去讚香港嘅服務同埋香港嘅義工啦，咁即係呢一日係最難忘啦。